嗱，百萬哥，而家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咧，頭先行咗咁多地方啊，就嚟到呢個秀珠涌嘅旁邊啊。據我查到嘅資料咧我所記得秀珠涌啊，當年點解喺度咁多有錢人喺度聚居咧？就係因為佢嘅出口啊，就對住13行最多富商嘅地方。而嗰班商人咧，就係你知啦，商人都係族嚟噶嘛，眼光放長遠，覺得呢邊大有可為。當時清朝咧開放通商，亦都引入啲洋人喺度旅遊啊。咁所以呢邊呢一片啊，呢啲商業居住嘅需求，慢慢就起身啦。變咗而家一河兩岸咧，好多發展到而家都仲有好多私房賣嘅，係嘛？好似嗱，而家啊，行過呢間嚇，的確學明小區咧就好密集嘅一啲私房，因為拆遷嘅成本都相當大啦。你包括咩學洲直街啊、學明大街啊、學明一行至到學明八行啊，仲有一條學明尾行添。哇！啲私房多到咩咁？但係咧私房多有好處，即係佢呢邊咧就適合居住同休靜嘅。係啦，清末民初嘅時候都聚居咗一大紮有錢嘅商人，包括而家我哋喺香港見到嘅，例如中原電器嘅老闆趙卓庭嘅故居，而家叫做南圃嘅。聽講咧，佢而家住緊嗰個主人姓陳嘅係佢嘅外孫。中原電器嘅，我哋啱啱香港回歸嘅時候落去買嘢，嗰啲電器鋪買相機啊、買手機成咧，咁中原電器我哋見得到。但係我聽講中原電器佢當初有兩兄弟入咗股嘅，本身趙卓庭咧就搖頭人嚟嘅，咁但係佢入股嗰兩個咧就係沙縣人，因為話搖頭同沙縣咧係同一個太公拜同一個山頭嘅，嗰兩兄弟好似叫趙克奇、趙克傑啊。咁喂，沙縣我聽講你喺沙縣讀書嘅，沙縣大係啊，多唔多姓趙嘅咧？我本地人都係姓趙喎。我當時讀書小學到中學嘅時候咧，都有好幾個姓趙嘅同學嘅，佢本地人嚟嘅話係，應該都係當年啲富豪嘅後代。後悔當時冇結識多啲。係啊，學明真係聚居咗好多有錢人啦，包括頭先介紹下呢個中原電器創始人趙卓庭啊。我哋淨係睇佢字南圃嗰兩個字咧，睇到個落款咧，寫住沈演公啊。呢位沈演公咧，佢個原名叫沈贊清，咪後宮行沈家人。沈家人係指乜嘢咧？沈葆楨啊。沈葆楨咧，即係當時曾國藩力戰嘅一個清朝嘅名臣啦嚇。咁都係比較出名嘅一個官員啊。官至二品、正二品。喺民國時期咧，幫佢寫呢個南圃嘅字嘅呢位沈演公咧就係呢個沈葆楨嘅孫，另外一個身份喎，又係林則徐嘅真外孫。你睇佢名門之後，能夠幫佢屋企寫屋企個名嘅字嘅人，都係咁顯赫嘅身份啊！你就想像得到當年趙氏家族喺沙縣地區、可明地區喺呢個搖頭地區個地位何其之大啊！同埋個家族如此龐大啊！講起個沙縣同埋搖頭都話係一朝太公嘅，好似又有個古仔話係當時搖頭同沙縣係一河之隔嘅啫喎，隔咗條涌咯，其實都係呢啲涌嘅支流嚟啫。你沙縣而家你行入去沙縣睇嗰個寶業欄，佢好似佢地下有條涌嘅，叫做係咪第一條蓋咗啊？我哋嗰啲叫馬涌，我哋嗰陣時叫馬涌一路通翻出去76中啊嗰邊隔山啊搖頭啊咁樣咯。當年呢啲非富則貴嘅人咧，好多都聚居喺學明小區。學明小區咧，我見到唔係好多立咗一個文物保護牌嘅。我覺得裏邊嗰啲即係名人故居或者係一啲嘢咧，需要廣大啲粉絲去考究一下。喂，究竟裏邊究竟有幾多名人啊？咁嗱，我就知道馮氏大院啦、利豐集團啦、呢個中原電器嘅趙氏家族啦，仲有啲邊幾個咧？咁我哋有待下一期等啲粉絲喺個想聽啲乜嘢？我哋有待粉絲嘅發掘啊！我諗我認第二，冇人敢認第一吧。